好勁，好啊好啊，贏得翻咪佢。哇！我哋都係射翻我哋。一樣。頭先好咧，好啊，係嘅，好靚好光靚。係咯，終於贏得翻。勁！哇！呢啲咩10幾分都邊個啊？諗住放棄㗎，去到20分嘅時候，靠你嘅意志追分。係你追翻幾分我哋都冇咁，我諗住追咁，想打，本身都想打。係啊。可能我快冇啊！好，OK 啊，係可以打我禮拜，個禮拜起翻打。有次都得喎，係咯，好似喺香港生活咁樣可以。我一年好似可以翻嚟3個。係啦，地面就好咯。咁你拆開可以喎，拆開可以喎。90隻。係咯，每個禮拜啊。嚟啦！出啲月費嘛。係咯，要聽係月嘛，好似地鐵咁樣。係啊，即係減一年。我覺得咁多人嚟，咁多人移民，咁可以用呢招留翻啲人。打黃色打，打黃色打。連續佢先，連咗佢先。飛嚟，打。3隻，走啦。嚟啦！走。咁啊，點解唔打啊？打啊！頭先打啊！嘥咗你個身形喎！記得揾我。今晚仲要操我仲要。係咯，先入去搶乜㗎嘛？晚晚都要操㗎。臨瞓前唔做唔舒服嘅人，瞓到半路突然間扎醒要再做過。阿飛唔好走住啊！咁你操下你就嬲你啦！係啦，有時都冇咗心做乜嘢啊？操你咁啊？阿哥，係啊！跟住你老婆心情係點嘅先？咁啊，可能有啲我話你聽，點解小朋友啲家長成日話啲小朋友成日熱大圓彩？大佬你唔操啲個女點大你點大點睇啊？爸爸好酸喎！你爸爸幾大啊？我爸爸50幾，他30幾樣喎咁樣。個樣10幾歲啫。咁又冇辦法，25歲得㗎啦。咁我嗰個爸爸係10歲左右，再細啲。邊度嘅？喂，狗嚟！做翻多啲係令自己體能好啲，喂，唔好咁唔係做到啊！做得幾長幾長啊？做咩用嗰隻腳啊？我諗住避啊！講一下個光，少分喎係嘛？速度感，不過佢過唔到佢啊！係都磨佢，陣間佢磨你嘅大哥。我收。都係中意自由玩耐啲。Good ball。推開佢，跟到我咁樣好似攞住。而家佢哋飛啦！嚟！你後邊冇事嘛？穿撚咗啊！我見到跟住佢喎，收低啊！你咪執翻揀先你。講情不自禁好啊！咁噶啦，一係入一係入啦。好過分啊！嗰下先，嗰下好過分啊！個條隊嗰下。
好舒服啊嘛，仲驚會攞住。因為我覺得今日天氣涼咗啲，仲要唔濕喎。家姐你講句，濕咗個身有啲凍添。一流呢啲真係。個禮拜咧，呢啲天氣咧，你啲晏晝幾熱啊？12多2咁鐘好啦，真係。呢度好似佢係喺新延線嗰啲地鐵站。我以為地鐵站。地鐵站啊！佢西鐵站新延到嚟呢度喺度。係啊，佢有啲嘢要佢永鐵站，然後嗰2個站都有。佢中間要有啲太空啊、出風啊，或者做幾啲嘢活化下啊嘛。呢招大頭分身，大頭分身必殺嘅位係。周圍都要實樓啫，全部都自己個海。你原本嗰兩邊路以前早10年8年都仲望到個海㗎嘛？而家都係誇張。公園都要揾地方去冇辦法，因為近大陸同埋多人，你翻大陸方便，搭飛機又方便。呢邊都睇我邊講咯，你搭飛機入邊都位置一段冇地產賣。近呢1-2年，我有啲不乾淨嘅空少空姐喺呢頭住。簡直。我舒服搭車過，好快㗎嘛！知道冇人使揸車入，有冇得？冇壓力。中意自己 drive 嘛？飛上。我上到中心上面搭地鐵喎，上面地鐵好方便，好舒服喎。係啊，好遠線上面地鐵行真係。簡姐，你唔好話搭公車都方便，又靜又舒服。繼續。我冇搭的士好笑，的士平，但係有時佢都計標㗎，佢係。同埋你一點都覺得我一點都係都。加拿大呢邊。有啊，都有啊。我嗰次深圳灣搭公車去，我見到邊個？嚟㗎！出去！西麗，我錯。帶個女上去玩。哦，幾好㗎嗰個。又可以帶老虎啊，又可以睇乜，幾好㗎嗰個幾好。都乾淨啦。乾淨我哋幾抵玩。喺深圳灣直車去到。係啊，直接好啦。而家開埋地鐵，你可以搭地鐵。係啊，你出關呢行1分鐘地站啦。起緊，我上次去到文都起緊，我都搭公車嗰度。我唔係我搭。嗰啲時間好平嘅，搭成16的士都係100蚊。係啊，租平。11.4。係咯，你要有嘅。以前我喺西麗再入呢度翻工，不過啲人都話而家就算喺深圳都係貴，即係反而去珠海嗰度。深圳喺呢邊啦。你深圳嗰邊你大商場有啲都唔係佢99蚊任食嗰啲大佬，你香港啲質素你90蚊食唔到咩㗎嘛？上面全部食到好多。阿滔㗎，俾阿滔㗎。有40幾米以下免費咁樣嘅。
珠海淨係銀行嗰邊區域啊，幾個咩飛船酒店、馬戲酒店、海上乜嘢咯，你每一個酒店都玩兩次。我嗰次帶女去飛船樂園玩2日，好多嘢玩。個自助餐啊，好靚。你香港食嗰啲質素自助餐，你起碼1300幾蚊一個人，好貴。你諗下，你嗰邊都400幾蚊，真係好多食過。上次新年去3個人夾埋2日門票，2個自助餐都5000幾攞晒。不過嗰啲好多嘢玩嘅，玩唔晒真係。打有，啲機動遊戲又多，佢上面新年啲假期啊，4人假期都去初7、初8嚟多係。拜拜。我哋平日喺裏邊你都要3千。過年嘅話，貴1000嚟2000蚊。係啊，煮埋嘢食好食啊，好過分。難到咧？咩叫咩啊？朝頭早餐啊，海參花膠。哎呀！又有成日啊！豬翅花膠、海參粥，哇！幾 happy 嗰啲真係。你香港點會食㗎，大佬？你嗰啲一碗幾錢啊？安全，好乾淨，好靚嘅，唔係啲嘢食物安全放心，我印咗銀針㗎，睇住套嘢印咗銀針，少少唔乾淨，我七彩人嚟㗎。但驚唔驚啲化學嘢？咁人嘅快應該都多喎，好新鮮㗎，同埋香港都化學嘢咧。香港仲嚴重係點？調翻轉曬咯，香港同大陸調翻轉。其實經過都唔係㗎，周圍都認真啲啊！好認真㗎，係啊，冇咁認真。係啊，你翻上去都係2、3日嘅冇事嘅。你轉正咗咩嘅？好過。你話早10年前咧，整我啊！10年前，你 Covid 嗰幾年其實你變動太大喺上邊，進步得太快啦，香港落後得太快，俾人比下咗落去。冇咁講啦，好認真嘅喎，冇進步。係啊，啱啊，冇進步，唔係落後。係啊，你唔夠上，又咪上面啲人係輸慣咗。我覺得其實咧一個，出多，唔講啦，你係嚟嘅，其實波我咪做咯，俾你，佢仲喺度，你記得個波都好改。唔係因為香港人輸唔起啊，一開始擁有慣啊嘛，你大陸唔同啊嘛，我又冇變有喎，我仲冇啦，啱咩同輸？你淨係好簡單，淨係電子消費香港人行動嗰種有晒。上邊仲用現金嘅咩？上面好少用咩？上面啲人好樂意試新嘢。你哋嗰邊都 OK，你哋嗰邊打波唔係其實我去打波咧都唔驚啊！真係由啲10歲即係第2代。我哋40歲，我好似係我哋40歲。總之我哋圍內依包40歲。冇啊，冇呢啲咁後生㗎啦。3字頭。哇！好睇到自己啊！我哋仲會同你20歲嘅打啦。冇計，靚哥，得靚啊！一係就10幾歲咯，即係嗰啲仔咯。都唔係㗎，呢輪都有啲老頭。我覺得做老豆都要操喎。如果唔係個仔女對自己嘅父母，我咪頭先講過咯。係啊。我要帶住阿女上中學第1日，我要拖佢翻學校㗎。冇錯啊，唔係睇個形象問題。係啦，即係你個家長個造型，即係唔係造型嘅，點樣行個方向，個仔女勁自己一來啦，自己嘅個感覺自然同埋佢第2識啲人。啱先，我收睇啦，一定。我熱爛啊，冇俾自己，對自己都好嘅，係啊，對自己都好嘅。千祈唔好俾對自己。我以前都俾好多。屌，你叫你撲街！哇！走！大佬都有。
係喎，真係34分。好啊！喂，啱啱包完差唔多啦。兩個禮拜又帶唔到上去打合唱團啦，我女都好玩嘅，爵士舞合唱團排球。高小華，佢係俾人踢入去，佢嗰啲即係嗰啲錢港咧，佢參加啲即係學校嘅，係都真係佢有咩 I P 高嘅，同埋對大咯。佢而家應該我女而家米3鬆啲，米3㗎啦。佢而家7歲，今年10月尾8號，米3過米3嚟㗎。嗰個犀利！喂，嚟啊嚟啊！4歲。